各位標迷，你哋好，我係 Myra， 唔係 Francesca， 我係19歲半。喂，你老實啲好喎。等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你啲口音咁怪嘅，你邊度人嚟㗎？我葵芳。咁咪即係香港？咁你口咩音啊？而家興啊嘛。我唔知大家睇完頭先嗰個重拍片段啊，會唔會飯都食唔落啦？不過去到葵芳見到 Francesca 嘅打卡位，冇理由唔重演一下啩？咁呢套賀歲片《夜王》呢，擔正就黃子華同埋鄭秀文啦，但係啊彈出嘅角色一定係 Francesca 葵芳啊嘛，仲有啲口音咁樣呢，真係好正。其實我都未睇呢套戲啊，有機會一定要去睇。咁今日呢，其實頭先都見到有隻手錶嘅，呢個手錶呢，就係 Myra 嘅百福手錶啊。Myra 呢，其實係一個瑞士牌子嚟嘅，1896年成立啦，都過百年歷史嘅。咁而呢隻錶呢，仲好特別添嘅。咁我而家去緊呢個地方呢，亦都係其中一個有得賣呢隻手錶嘅地方啦。仲啊，錶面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，有一個好大嘅福字，仲有好多好細嘅福字，總之就叫百福啦。應該冇100個福字嘅，不過啊都好多啊。見到錶面咁，新都會廣場咧，其實幾舒服啦，同埋好多店鋪啊，中庭嘅位置仲有啲咧類似係凳嘅物體喎，可以坐下都幾得意喎。係啦，我而家咧當然啊，呢個百福手錶去到6福珠寶都係好合理嘅事嚟嘅。咁啊，快啲咧入去睇一睇呢啲手錶先嘅。咁啊，原來咧佢個代言人係成毅啊，我都唔係好知啊。不過如果大家睇啲劇集嘅話咧，可能都會略知一二嘅。咁而家見到啦，就係呢一對嘅手錶，其實對裝嚟嘅，有大有細啦。咁啊，瑞士石英手錶嚟嘅，同埋個錶帶嗰度咧有10粒啊鍺金屬啊，可以咧舒緩啲痛症啊。咁其實好多運動員都有用嘅。咁而家見到6福會員專享4折大優惠，但我相信啊，大家唔係會員嚟到都會成為會員㗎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一大一細有2對啦。咁睇一睇呢一隻先，亦都係我頭先戴上手呢一個同一個版本嚟嘅。咁有一個好大嘅4/5時位置嘅福字啦，而福字咧中間原來有粒鑽石喎，真鑽啊，40mm 標徑嘅，厚度咧就係哇幾薄下喎，係7.5mm 度嘅，標二去標二咧就係47.5mm嘅。咁啊見到個牌子名 Myra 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大嘅福字之外，仲有好多好細嘅福字喺個錶面嘅。咁佢係金銀樣設計啦，但係咧，你見到佢條帶個金銀樣咧，都唔會話中間全部金色嘅，係2行好細嘅金色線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咁我打開咗呢個錶扣之後咧，就見到咁啊冇做透底啦，因為頭先講係瑞士石英機芯嘅。咁呢一隻咧都係板嚟嘅，咁啊50米防水啦。頭先講有一粒鑽石喺度啦，同埋係藍寶石水晶鏡啦，亦都係好薄嘅，所以戴上手咧係好貼手之餘咧，佢個錶帶嗰度後面咧其實有啲鍺金屬嘅，有10粒嘅，咁啊可以貼住你嘅手腕啦，促進血液循環啦，舒緩痛症咁樣樣。咁咧有鍍金圈版本啦，亦都有個不鏽鋼原色版本嘅。咁啊，亦都有隻細啲嘅女裝版本嘅。呢一隻咧就30mm 標徑啦，厚度都係7mm 左右啦。標二去標二咧就36mm 係的色啲嘅。咁但係咧亦都有個大嘅福字啦，真鑽亦都有嘅。咁打開咗之後咧，咁同頭先嗰隻一樣啦，亦都係咧冇做透底嘅。咁啊都係好薄啦。同埋女士戴咧，我相信啊都會係非常之貼服嘅。咁女裝咧，亦都有2個嘅版本，咁俾大家睇一睇啊，睇下你中意比較高調啲嘅金色圈版本啦，定係相對低調啲嘅右手邊呢一隻。戴上我7寸嘅手腕啦，呢隻就40mm 標徑嘅，好薄啦，同埋好貼手，所以啲鍺金屬咧都係貼住你個手腕嘅，咁啊都唔錯啊。咁仲有隻細隻啲嘅版本啦，就30mm 標徑嘅，不過我發覺未校條帶咧，其實都夠長喎，都夠7寸嘅手腕，俾大家睇清楚啊後面嘅鍺金屬啦，咁啊貼住個手腕就釋放負離子啦，可以舒緩咧痛症啊，令你舒服啲啊，真係好有福氣啊！咁而家見到啦，6福會員專享4折大優惠啦，定價咧就係4980港元瑞士製嘅手錶啦。咁而家個換購價咧就係2000蚊以下嘅1980蚊嘅。總之大家去到6福珠寶啊，慢慢睇下啦，試戴上手，一隻又得，對裝又得。
戴喺手上面啊，真係倍覺幸福啊！既然咁有福氣啊，就唔好俾佢停啦，因為有另一個景點想介紹俾大家。分分鐘你去戴住手錶呢，去嗰個景點打下卡都好。葵芳嘅 Francesca 場之前打完卡之後呢，而家去到搭幾個站啊，去到黃大仙站啦，黃大仙中心出邊啦，有棟好長嘅牆啊！哇，呢個牆真係犀利咯，好似係個獅子山嘅剪影啦，跟住前面滿布福啊！哇，同隻錶有得揮喎，仲多福添啊！呢個都唔知幾百福，應該咧過100個福字。大家留意到咧，呢個福字咧，其實個個都好似有啲唔同嘅喎，因為呢啲福咧，原來個個字咧都係由唔同嘅人寫嘅，包括藝術家啦、書法家啦、社會賢達啦、運動員啊、名人啊，真係咧好多福。咁呢度咧都有個解釋嘅，就寫住一場福字，一成祝福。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慢慢睇下咧，邊一個福字係邊一個名人所寫出嚟嘅，佢都列晒出嚟嘅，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考一下。咁唔知大家又認得幾多位寫福字嘅人士呢？咁香港當然而家經濟又唔係太好啊，可能好多朋友都好愁咁啦，所以嚟一嚟旺一旺佢又紅色底啦，又咁多福字啦，所以真係好有福啊！咁真係好開心啊！可以一連去2個地鐵站打卡位打卡啦，包括葵芳嘅 Francesca 場啦，同埋黃大仙地鐵嘅福場啊！咁呢，仲可以手戴住呢隻呢 Myra 嘅百福手錶，睇個錶面就知道好有福氣啦。跟住呢，錶底嗰啲鍺金屬又令到你呢身體非常之健康。好快就母親節同埋父親節啦，所以呢啲錶都非常之適合送禮俾父母同埋家中嘅長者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去到港澳區嘅六福行查詢嘅。所以真係好配合喺呢度新嘅一年同大家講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百福臨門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